大家好，4月30號，時間嚟到下晝嘅3點53分啊！咁咧今日咧就佐敦行下街啊，影一啲片俾大家睇下。哇！呢度前面咁多嗰啲紅白藍嘅搬屋啦，應該就係。嗱，前面嗰條咧就上海街啊，對面有間佳記冰室。咁呢間佳記冰室咧，旺角都有嘅。好啦，過馬路先。嗱，呢度有間新寶大藥業啊，呢間就可以寄國內㗎。你買咗嘢之後，即係佢寫咁寫啊。嗱，前邊有間係嗰啲賣麻雀嘅鋪頭啊。嗱，呢一條咧就係廟街啊，佐敦呢一橛啊。咁呢家行緊呢度咧就係佐敦道啊。嗱，對面呢度咧有啲賓館嘅喎，啊，東方賓館啊。啊，隔離嗰棟咧亦都係有做賓館嘅，唔知係咪成棟都係賓館咧？哇！呢度外牆翻新啊！呢度外牆翻新啊！哇！呢度有間賣日本零食嘅橫丁啊，50蚊5件喎，即係10蚊1件喎，任揀喎。呢度咧有一間係賣釣魚工具嘅喎，日本直營連鎖啊，賣釣魚㗎。呢條咧就百家士街啊，百家士街。好，等過馬路先。好啦，過得馬路啦。咁我哋試下行下呢個百家士街啊，呢一橛啊。嗱，呢一條街咧都好多食肆嘅喎。嗱，呢間食甜品㗎。叫做甜公館啊，食甜品㗎呢個。咁咧對面呢度咧有間八方雲集啦，啊，有一間食咖喱嘅。呢邊咧就銀龍餐廳啊。有茶膠粉麵。呢間咧就川味美食啊。
13E啊，呢間叫13E啊。幾班有冇煲嘢飲啊？係啊，可以帶埋啲呢個哇！好多人都鉗鉗聲啊！我對面呢就寶靈街啊，有一間香港仔魚蛋王啊。嗱，呢度有啲係攤檔啦，叫做賣衫㗎。嗱，香港仔魚蛋王啊，跟住呢度有間自家麵啊，真鮮啦。隔離呢就紅豆烘焙啦，紅豆烘焙呢就油麻地嗰邊都有㗎。跟住呢度有間3餸1湯喎，其實即係嗰啲雙餸飯嗰啲嚟。哇！好熱啊，26度啊！依家26度啊，好熱啊！你又諗住講嘢，但係可以我都諗唔到。嗱，佐敦站啦呢度，咁我哋行返出去彌敦道啦。哇！呢度咁多人坐喺度嘅咧，嗱，呢啲就應該係搬貨嗰啲工人啦。你將成個時候去咁我哋行返出去彌敦道啊。咁咧對面咧就四海大廈對面，呢度有一間盤點清貨喎，一件不漏喎。我呢度咧就係莊士倫敦廣場啊！以前呢度咧好似有間戲院㗎，唔知係咪啊？有冇記錯咧？嗱，呢度開咗一間咧就係名牌精品買賣專門店啊，賣手袋㗎。好啦，今日咧佐敦呢條片咧就拍到呢度啦。